現實㗎，真係好現實㗎。可能嗰陣時，或者有一個咁嘅問題，或者有一個咁嘅問題啊。因為去到荔枝灣公園冇水買，我冇知道嗰度有水，因為公園附近呢，佢一般都有水買㗎嘛。點知道我去到公園嗰度冇水買，佢可能覺得第一次見面，連水都冇買隻樽俾佢飲，所以佢睇我唔起，真係睇我唔起。真㗎，你以為啊？你仲話我屋企嘅，你仲話我屋企嘅直播間，你仲話我屋企嘅親戚朋友拆到，親戚朋友拆到咁咪點啊？拆到都冇所謂，面皮都已經做好咗啦。你都戇居㗎你啊！我使邊個人養仔啊？我自己個仔我自己養。你冇自作多情啦，認真就輸啦。啊，你真係認真就輸咯。我幾時叫咗人哋幫我養仔啊？啊，你冇咁戇啦。你睇下我嗱，你問下我直播間咁多靚仔，我播咗咁耐，我有冇主動去聯繫過你嘅先？我從來都唔會主動去聯繫人㗎。主動聯繫你嘅咧，真係滾友嚟㗎咯！你話係咪啊？阿悠悠，你又笑咩東東啊？悠悠，我同你講，哎呀，你哋都冇出聲。呢邊嗰啲可能係機器人嚟個，阿悠悠，你睇下呢邊咧，佢就打字，呢邊咧就打字打到冚冚聲個。呢邊嗰啲人咧，嗰啲豆呢邊咧就頂心杉嚟個，真係頂心杉嚟個，冇使。我有手有腳，冇使你養。阿公子哥，你話係咪先？你冇使同我操心啊！認真就輸啦。啊，我又冇飲啊，又冇你飲你個水，又冇食你個飯，係咪先？你睇下人哋新堂個包租公啊，人家新堂個包租公，人家都咁乜嘢？你嗰啲算乜嘢喎？阿新堂個包租公一個月俾3皮我啊，我都冇跟佢啊！你個2000，你仲想叫我跟你？啊，個天都未黑嚟啊！認真，個天未黑啊，知唔知啊？等個天黑先啦！啊，人家新堂個包租公幾棟樓收租個，你嗰啲，你問下新堂個包租公，新堂個包租公佢自己講嘅，佢話一個月3皮。叫我跟佢，我自己我有手有腳，係嘛？你就話你嘅2000蚊，你仲想想人跟你喎？啊，星光點點係嘛？星光點點，早晨啊！你都冇咁好，你攞嚟笑笑就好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早晨，阿星光點點，我自己都有手有腳，我使乜你養啊？增城佬我都冇使佢養啊，仲話你養我，養得起你自己先講啦。你話係咪啊？食早餐未啊？你哋食早餐未啊？嗰啲頂心杉係咁噶咯，冇辦法喎。嗰啲老細啊，佢同我講一個月2000叫我跟佢，你話佢咪屎忽痕嘅？我自己我喺鄉下種菜我都有2000，我跟佢頂我跟佢，我嫌命長啊！食咗啦！你話係咪先？我求其入去工廠出去擺攤我都冇紙話，你話嘛？咁咪係咯，2000蚊買鹽都唔鹹啦。做個3支都唔止2000啦，你話係咪啊？妖，你講得個2000蚊好似好大張咁喎。係，個個都喺度講笑嘅。我直播間好熱鬧噶。你都未講晒，你有先講啦。你用得起美金，我都用金磅啦，閪仔，知唔知啊？你用得起美金啊，我用得起金磅咯。我個金磅都唔輸蝕過你個，係啊，要我跟嘅咧，
我自己有手有腳，我使乜嘢？使乜要你養咧？